大家好，歡迎收睇澳門六合彩第2025095期現場攪珠直播。今日係我阿欣為你主持本期場攪珠。大家睇到六合彩攪珠機裏邊有1至49個彩色號碼球。接落嚟，我哋即將開始澳門六合彩第2025095期現場攪珠。今晚第一個攪出賣4號，第二個攪出賣43號，第三個攪出賣37號，第四個攪出賣40號，第五個攪出賣24號。第六個攪出賣16號，而今晚嘅特別號碼係20號。今期澳門六合彩已經順利攪出，我哋重複一次，分別係4號、43號、37號、40號、24號、16號，而特別號碼係20號。如果大家想查詢澳門六合彩嘅中獎結果，歡迎瀏覽我官方網頁。今期澳門六合彩就此結束。多謝大家收睇，下次再見。